呢單嘢真係睇到心驚膽戰。尋晚喺紐約 LaGuardia 機場發生咗一單好嚴重嘅意外，一架由蒙特利爾飛抵嘅加拿大航空 Air Canada Express 客機喺降落嗰陣，竟然撞到一架正喺跑道橫過嘅消防車。詳細情況係咁嘅，地點紐約 LaGuardia， 機場 LGA， 航班 AC8646。當時跑道上有另一宗小意外，一架聯航客機報稱有異味，消防車正趕去支援，點知 clearance 出咗問題，消防車喺跑道橫過時咁啱加航客機降落，兩嘢就撞到正，飛機機頭損毀非常嚴重，駕駛艙幾乎撞爛晒，不幸地正副機長都殉職咗，機上亦有幾十名乘客受傷送院。雖然呢類係機場地面管制嘅意外，普通乘客控制唔到，但作為飛人嘅我哋，每次起飛降落都一定要做好呢幾點保命清單。搭飛機安全 tips， 全程扣好安全帶，就算個 seat belt sign 熄咗，只要坐喺位就最好扣住。好似今次咁，飛機降落後依然可以發生劇烈碰撞，有安全帶起碼唔會變波咁彈嚟彈去。鎖定逃生門位置，坐定定之後鎖定自己個位，離最近嘅緊急出口，包括前後有幾多排燈。如果出事嗰陣帶煙或者熄晒燈，你都可以摸黑逃生。生死關頭嗰幾秒係關鍵，如果遇到要撤離，絕對唔好攞手提行李，行李帶會卡住逃生滑梯，害死自己同其他人。起飛同降落係最易出事嘅，關鍵11分鐘，呢段時間唔好戴降噪耳機或者瞓到死聽清楚空服員指示，保持清醒。希望受傷嘅乘客早日康復，亦向殉職嘅機組人員致哀，平平安安出門，平平安安返屋企先係最重要。多謝收睇，我哋非常一般707，下次見。